never get old. Hello， 我係伊頓啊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套湖景別墅啊。咁相信大家都見到啦，我身後嘅一個園林綠化同埋佢嘅道路都已經係做好晒出嚟，包括佢嘅一個別墅嘅一個外立面都做好晒出嚟噶啦，非常之精緻，而且佢嘅一個交樓標準亦都係非常之高啊。重點嚟啦，就係147萬起就有一套精裝大別墅啊。咁我哋入花園睇一睇，哇！打開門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前廳花園啊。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個位置就係做咗一個風水嘅一個島台啊，再加上旁邊種咗一棵發財樹啊。再嚟翻到我哋呢邊嘅花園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呢度打造咗一個 BBQ 嘅一個位置。再到我哋嘅右手邊，大家睇一睇，係打造咗一個茶歇嘅一個地方，或者晚上都可以同3、5知己喺呢個位置度嗒翻2杯啊。跟住再嚟到我哋呢邊嘅一個位置，大家睇一睇呢一間房啦，係專門係為咗飲醉酒去打造嘅一間客房啊，而且裡面仲有個洗手間添。呢度除咗話可以打造個客房之外，都可以打造一個功能室、麻雀房啦、電腦房啦，都完全冇問題啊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前廳啦。咁我哋呢個係一個湖景別墅啊嘛。咁我哋去前面嘅一個位置睇一睇。我依家就嚟到我哋屋企嘅私家碼頭啊！大家都見到我身前啦，大家睇一睇整體嘅一個活水嘅一個湖泊就係屋企門前，包括我依家企緊嘅位置啊，亦都係我哋依間別墅精心去打造嘅一個自己嘅碼頭啊！咁我哋呢一個別墅啦，亦都係帶精裝修噶。依家我哋好多對面嘅一個別墅啦，依家都動緊工噶。大家都見到啦，呢一個位置就係我哋嘅一個溫泉，亦都係我哋湖內裏面嘅一個溫泉嘅一個體驗。包括我哋整體別墅啦，非常之舒服。再睇翻到我哋嘅外立面，亦都係非常之精緻。咁我哋入去我哋嘅餐廳度睇一睇，我哋嚟到我哋嘅室內啦。大家都見到啦，我身後整體嘅就係我哋嘅廚房啊。咁呢一個位置啦，亦都係打造咗我哋嘅 open kitchen 啊，非常之舒服。而且咧，呢一個位置將會打造一個飯台位置，可以放到一個6至8人嘅一個飯台。咁嚟到呢一個位置啦，大家都見到呢度係將會放一個梳化位，同你嘅3、5知己坐低落嚟食飯飲酒，完全係冇問題啊！再到我身後呢個位，哇！平時如果得閒嘅話，可以喺呢度寫1、2幅字畫，或者同你嘅朋友嚟呢度嘆下2杯茶，都係完全冇問題。而且後背呢個位置啦，你都可以打造成一個紅酒櫃，或者係你放茶葉或者一個茶餅咁樣嘅一個位置㗎。咁我哋1樓咧都會有個洗手間嘅，大家睇一睇。嗱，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大家睇一睇，非常之闊綽嘅一個位啊，但係咧同你講就係呢個花灑水龍頭都係交樓標準嚟㗎。咁我哋上去2樓睇一睇。好啦，我哋依家上到嚟我哋嘅2樓啦。我哋2樓呢一個位置啦，亦都係我哋嘅戶外天台嚟㗎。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哋別墅咪話係冇陽台啊，喺呢一個位置可以打造整體嘅一條式過嘅一個陽台。跟住再嚟到呢邊，連接住我哋整體嘅2層，去打造咗一個戶外天台啊！咁平時晚上啦，可以同你嘅
老婆啦、女朋友啦，睇雪、睇星星、睇月亮都完全冇問題，都仲可以睇翻我哋嘅湖泊景觀，亦都係非常之舒適。咁我哋入翻去睇翻我哋整體嘅一個房間先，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哋呢度整體嘅一個屋苑環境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住上去啦，亦都係唔係話我講啊，都係非常舒服。但係咧，今日就係真係好熱，濕晒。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客房位嚟嘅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客房呢個位置，哇！呢個景觀一流啊！樓下就浸溫泉，樓上攰咗啦，就可以上嚟嘆翻一個中午覺。但係呢個唔係最緊要嘅，最緊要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啊！大家見到我哋嘅主人房，哇！即係仲正過去住5星級酒店啊！咁大塊嘅一個落地玻璃就可以見到我哋整體嘅一個活水湖泊，而且碼頭就喺我哋屋企樓下，而且我哋主人房仲可以放到個係人都中意嘅一個浴缸啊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再嚟到我哋呢個位置，一連串式嘅一個洗手間。我哋依家身處喺碧海銀灣呢一個地方啊。咁首先啦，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，亦都係大概1小時。咁我哋呢個位置亦都係粵港澳大灣區嘅一個中心點啊。去到我哋嘅廣州、佛山、中山，以及我哋旁邊嘅一個江門，亦都係非常之近。去各個地方玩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。咁重點嚟啦，我哋呢個地方啦，有山有水有湖泊，而且我哋屋企門前仲會有一個碼頭添。而且我哋嘅重點就係我哋嘅房價，我哋嘅別墅147萬起，而且仲要係帶精裝修嘅添，首期25萬就可以搞掂啦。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。如果話想了解詳細嘅資訊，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喺我評論區度留言。咁今期到呢度啦，再見啦，拜拜。